點樣提高到老師嘅歸屬感咧？我哋會擴大個機會啦。所以我哋學校除咗會有一般嘅科主任同行政組長，我哋有一個叫級統籌嘅啫。每級有個 coordinator。我知依家好多校都有，但係我哋會盡量用多啲唔同嘅同事嘅，因為咁樣就可能已經擴大咗已經照顧到可能一半甚至2/3嘅同事，每人都有一個 role 有一個角色啦，擴大機會對我哋嚟講重要啦。第二樣嘢，我哋係好想個組織係扁平嘅，即係話唔理你叫副校長又好，最重要嘅就係你喺唔同嘅 job 裏邊、唔同嘅工作裏邊，你係組長。如果你係組長，好似頭先咁樣，佢哋嘅下嘅中秋制佢哋負責，又就佢剔啲啦，副校長都要聽佢哋嘅講，跟住佢哋去做。又可唔可以製造啲嘅文化咧？我哋想重視專家權多啲，想做一啲常設嘅空間。常設空間係咩咧？我哋想做好多教師發展，好多關係，但係如果你攞老師 extra 嘅時間咧，就好多時嗰個都係事倍功倍嘅。所以我一早 lock 咗佢嘅空間。譬如舉個例，點樣 lock 佢嘅空間咧？就係、是、我哋每一個星期都會開一個叫 sharing section，由開校開始就係咁㗎。星期三我放咗一啲我哋嘅同事要留喺度，由2點15分至到5點15分，有3個鐘頭。我3個鐘頭可以任我玩啦，係咪？每個禮拜都有喎，係咪？玩咩啊？喺裏邊食下嘢咯，係咪？食嘢好重要㗎嘛，係咪？你覺唔覺得？我哋中國人食嘢全部都喺當中裏面建立啲文化啦，建立啲共識啦，建立關係啦喺當中裏邊。裏邊又係咁樣開會啦，頭先提過啦，好冇？咁另外呢個開會做咩咧？增加溝通。如果你見到呢個咁樣嘅部分咧，俾你睇下呢個部分。當我將啲同事分到唔同級嘅時間咧，佢哋每一級大約8至到11人，佢哋之間嗰個嘅 communication 咧係密好多嘅，亦都緊接好多嘅，好多嘢會 mark 得盡一啲咯。咁所以喺度裏邊，我哋增加老師嘅溝通啦，可以令到老師覺得呢間校佢有份啦，多啲安排共同嘅專業對談。即係喺你個會議裏邊有多啲專業對談，有多啲分享，而呢啲係專業嘅分享，多啲討論嘅時間。改變依家一啲目前會議嘅狀態，呢個係我心裏面想，亦都喺學校裏邊一路實行嘅。我覺得作為領導係需要做呢樣嘢，即係我哋做好多 reporting 嘅，係咪應該做一啲 development 嘅嘢？大家一齊發展嘅，特別係專業發展咧。咁所以結合呢啲唔同嘅部分啦。所以我同事做好多 soft skill 佢做咗7層關於老師唔同嘅發展，好唔好？咁同你好快講下呢7層係咩？頭先提過啦，逢親星期三我哋有啲嘅 sharing section， 咁呢啲 sharing section 咧就我同一個同事負責啦。逢親有啲同事做得好嘅，我哋就會邀請佢出嚟做專業分享，10分鐘嘅啫，唔使長嘅，我短短地，人都有份，個個都可以做。第2層喺疫情開始，我哋就做咗一啲自己嘅平台。個平台係咩咧？譬如教老師啲 skills 啊，你係咪依家中意睇 YouTube 學㗎？係咪？我哋再同事短啲3分鐘之內教同事有冇個新嘅 software 啊、新嘅軟件啊，錄咗個 YouTube 又擺喺我哋自己嘅網頁裏邊，又跟住去做啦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去做，呢個就係我哋叫做自己嘅一個平台，叫做好學、好學、唔學，係咪？第3個我哋自己做啲課研啦，就有機會詳細嚟講好。第4個我哋會成日都安排一啲俾老師一齊去出外嘅。我頭先未講過會班主任嘅，係咪？會俾佢哋一齊去買書啦。買俾班裏邊用啦，俾佢哋一齊安排出去，有機會買書嘅時間，有機會食飯啦，又喺當中裏邊建立啲感情啦。另一個我哋會有啲級統籌會，咁又跟住咧一齊會有啲讀書會，一齊試下啲書啦，或者新嘅文件啦，一齊去做。呢個就係第5層裏邊。第6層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啦，就係我哋會一齊去做啲遠足啊、camp 啊咁樣。因為到呢家開始，我哋每年開學之前都會有個2日1夜嘅 staff camp 嘅，呢個就係好好嘅傳統。做教師發展嗰個同事咧好重要，我其中呢個同事好 creative 㗎，佢咧做咗一個系列叫做浪跡天涯啊！浪跡天涯就咩咧？安排啲同事去唔同嘅地方去參觀去玩，譬如去土丘睇啦，有團隊遊戲啦，有城網啦，呢啲嘢可以做咩嘅咧？係當中面建立緊同事一啲對學校裏邊嘅歸屬感同埋理念咯，喺個過程裏邊。我哋又做過一啲工作坊啦，俾同事一齊去做啲立體書啦，喺元朗做一啲嘅單車遊啦，就係、是、有個 NGO 可以帶我哋喺元朗裏邊行就係啲名勝古蹟。我最尾咧，我哋會有啲 debriefing 俾佢嘅。個 debriefing 係做咩咧？就係而家呢個活動裏邊都係關於 learning 嘅。個 learning 究竟最尾發生咗啲咩事咧？
有咩發生，令到同事喺當中裏邊有幫手咧，好冇？我同事會覺得係咁嘅，唔好以為呢啲係玩，其實呢啲最尾就係學習嘅出現咯。老師學習嘅出現，亦都令到佢教學都有改變。